好，今日又嚟拍多一個片。你要說大家好，大家好，今天的主題是，不是？我叫你說你好。今天我們來玩的遊戲是99天。你好，今天我們玩的遊戲是99天。怎麼你人呢？在這裡。OK，其實我唔講普通話嘅你，但係講普通話。趕緊！你做啲乜嘢啊你？瞓喺地下。我這邊我的導隊。大家好，你好啊！我是他的主持人。我的導隊嗶嗶啦布。你幹嘛呀你？好久沒玩這個遊戲，我都不熟了，我都不會玩了。這是啥？怎麼會有蘑菇呢？這啥來着？哇！這是啥？我要進去看一下。有咩嚟㗎？進不到的。那外面這些是啥來的？我唔識點樣講。哦，你睇呢個咩嚟㗎？哦，要有12個糖啊！唔係啊，蛋啊！睇唔明啊！我唔知乜鬼嘢，我都唔識玩，我淨係識啃樹之後其他。有啲木材我放喺呢度啦。同埋你唔好食嗰啲橙色嗰啲紅蘿蔔。即係呢啲啊？唔可以食啲紅蘿蔔，因為我要用嘅就有第時。拜拜。What？因為我就嚟，我想要滿血充完。其實更大嘅。其實我咧。個紅蘿蔔更大嘅。係啊，其實咧我係充滿先至玩呢個遊戲嘅，但係而家70幾點啫。有個大嘅紅蘿蔔。啲大嘅紅蘿蔔拎唔到嘅。幾時先拎得到啊？拎唔到㗎以後。呢度有個寶，呢個咩嚟㗎？冇用。攞個手電筒。我喺地下揾到一個黑色嘅嘢。哦。擺落火㗎嗰啲。咩啊？唔得嘅。個我哋會痛苦好多日喺個99夜，唔使驚啊！第一晚冇㗎。我又揾到一個黑色嘅嘢。我知第一晚冇。我有2個黑色嗰個乜，嗰啲嘢係擺落火㗎。要冇火啦！第3。哎呀，我咩都唔想去攞火。睇唔到啊，好黑啊！呢度啊，用晒啲能量啊！拎到依個咋？你喺邊啊？我都係我返緊去啦。哇！真係冇火啦，真係。咁你快啲去。我攞啲鐵先啊！我喺呢度見到有鐵。睇你整咗張床。係啊。我睇下可以開到啲咩啊？槍！你拎到槍。呢個子彈嚟㗎，咩槍啊？咩啊？有槍喺入邊㗎，子彈加槍㗎。
如果淨係得子彈，唔有可能會咁噶。個窗好黑㗎咋，你見唔到咋啱啱？咁好啦，我再入去睇下。有咩？睇唔到個窗啊！我睇唔到㗎。哦，見到啦！就係咯，有子彈同埋槍㗎，唔會得子彈㗎咋。如果有得子彈咧，我哋要投訴呢個遊戲嘅作者。我拎到個彈啊！個彈要。哦，點解我想要槍就有槍嘅，咁奇怪？咁難。哇！我救一個小朋友得唔得啊？夠啦夠。誒，過嚟啊！同我一齊救啊！唔係啊！我要整，OK，得啦。同我一齊救啊！唔係啊！我而家整緊，我拎咗一個籃球彈啊！我唔知你喺邊啊！我有好多。我見到啦，見到。我有好多食物啊！你快啲攞啦！快啲啊！我去，給我鎖匙，我嚟啊 ！OK。因為我未開過，平時都係人哋搶咗我個，成日都係人哋嚟執個小朋友。執個 BB 啦，執啦。哦，我唔夠嘢。OK。喂，你乜鬼聲啊？唔好再搞啦！你搞乜鬼聲啊？係有聲㗎。嗱，俾你。喺地下。喺呢度。一入去就有聲㗎啦，我都唔知點解佢哋擺咗，因為好恐怖㗎。而家就嚟夜晚未啊？唔知。仲唔知咩臭聲？轉返去就冇㗎啦。咁奇怪。行快啲啊！怪獸要嚟啦！都未話天黑。唔記得咗都。我都有啊！我食啲嘢先啊！俾呢個白色嘢先好嘛？我教咗個小。我都要個兔仔腳。我俾咗一個喺個，我俾咗一個啦，喺呢度啊。哦，喺呢度。我一開始咧我就俾兩個兔仔腳㗎，一個係我嘅，一個係你嘅。點解有個小鴨仔嘅？點解有個小鴨仔喺度嘅？可以養㗎。我都想養，但係嗰啲，我都唔知嗰啲嘢喺邊。豬骨皮啊！我唔理嗰個烏龜賴唔賴，因為我入去呢個。邊度？今日有嗰啲鬼啊！第3日啊嘛，其實係第2日，但係第3日，因為我擺咗張床。咁我有死啦！你第一陣救我啦，我好驚啊！有啲驚個黑晚，好驚！哇 ！Hello， 你做咩啊你？快啲行啦！快嚟啦！入去個火就得啦。咁啲怪獸點算啊？你睇下佢有兔仔耳啊！佢有兔仔嘅耳朵。啲怪獸嚟咗咩啊？啲鬼嚟咗？未啊，仲有幾日先至嚟啊？今日啊，你唔係講今日啲怪獸？唔係啊，今日其實係第2天啊，但係我擺咗個床就變第3啊。一陣間有可能係第5天啊，唔係會第6喎。
撞到人嘅。阿爹，你個盔甲喺邊度攞㗎？我仲要一個蛋啊！求求個遊戲啦！乜嘢蛋啊？呢啲蛋啊，呢啲蛋邊度先有㗎？要揾咯。你有冇啊？我有0個，因為我俾晒啦。仲要揾添啊！係啊。我見到一個蛋，呢度有一個。耶！呢個蛋好難整㗎喎。呢個蛋呢，如果行雷嘅時候呢，你要拎住個蛋，跟住呢就等呢個行雷整到你，跟住個蛋就會變藍色。好難㗎。呢個咩嚟㗎？你去睇下。唔好整㗎，如果整呢，會有好多難度㗎，會好難㗎。呢度啊，係咪喺呢度整啊？喺呢度整啊！喺呢度整啊！唔係啊！你一係放返去。我有一個寶箱啊！呢個未唔知咩？我有2個人喺度。個雞蛋喺上面嘅，跌咗喺上面啊！我攞唔出啊！有個客啊！有成幾萬個嘢跟住我啊！又係真 yes sir！ 我送你一把槍啦，要唔要？我有啦。救命啊！我揾到一個蛋。你唔好過嚟近我喎，因為好似有成幾萬個嘢跟住我，同埋個蛋原來真係有好多嘢跟住我。救我！哇！金色嘅。咩金色啊？拎到呢個都唔好。我要死啦！我要嘢食啊！佢講要hungry，快啲返屋企啊！你跑嚟跑去，你都冇食到嘢。你唔好食晒佢喎，我肚餓啊。OK， 我記咗佢一個蛋啊。OK。我個外星蛋掉咗喺嗰度啊，點算啊？我哋要唔要去救第2個小朋友啊？唔使救住啦。喺度做咩啊？今日有可能個怪獸要嚟啦。唔嚟啊！佢都冇寫到。急屁股啊！好痛啊！不如啊，你放好多次喺度，之後我哋企喺上面，佢就打唔到。我都想要個盔甲。第1關打唔到，但係第2關一定打得到。我想要去打城堡啊！你應該打唔到，你應該會死㗎。點解啊？太難啦！我哋2個一齊去咯。但係我冇咁多嘢喎。你唔係講有槍咩？我有好多子彈啊！你睇下，36啊！我有54個子彈。你54啊？喂，你更多槍？喂，哼！仲講你更少嘢，我仲比你少。亂講嘢。不如你可唔可以俾我外星槍啊？我想試下啊！給我試下。俾完你要俾翻我喎。OK，我會給翻你㗎，真㗎。你什麼？
跟住我哋去打城堡啊，得唔得啊 OK，走走走。我唔知往邊度。食嘢先喎你。係喎，我要走嚟死啦！快啲啊！食咗一個鬼嘢，你食到差唔多冇晒。咁我再搞啲鬼嘢先啦。你唔好跑啊，臭肚仔！呢個你係我嘅午餐嚟㗎。等我一陣啊，得唔得啊？嗰啲人今晚嚟啊！行啊行啊！喂，你唔煮嚟食咩？走。走啊！哎呀！其實行累緊而家都得㗎啦，但係唔緊要啦，下次都可以。仲要等喎。都要等幾多啊？仲要等4分鐘。我去嗰度黑黑嘅，點解有個黑黑嘅嘢嘅？嗰個嘢啊，嗰度啊。嗰啲兔仔出嚟㗎，兔仔由嗰啲出嚟㗎。我去攞啲寶箱啊！我好少鬼嘢。哎呀，又講咗鬼嘢，呢個鬼字啊！有個電風扇嘅。啲嘢跌晒，搞錯，成日都咁揼。又係呢個。哇！做咩啊？個傻嘢由邊度出嚟㗎？佢點樣入嚟㗎？佢喺你頭上入嚟。入外星槍好好。你咪話你俾翻我嘅咩？我去城堡嗰時先我打一陣差啲累到我啊！好勁啊你！你咬我啊！我死啦！我有一個大毛病。翻去個火嗰度。點解？我哋今日嗰啲人嚟啊！我哋跳上去啦，跳上去打嗰啲人。我唔使，我用一個嘢就得啦。我食嘢啊！記得食。你每次都肚餓。佢而家嚟緊啊！差唔多冇嘢食咯。啊！你帶咗嘢食？係啊，我帶咗好多嘢食啊！我飛咗起身嘅，快啲！點解我哋9天啊，有個獎勵啊！我9天有個獎勵。點解會有嘢？呢個我㗎，我知啊，有嘢食喺下面，好奇怪啊！我啱啱特登放落，我啱啱特登唔小心放咗落去。提升啊！你有更多蛋。佢仲未拎到嘢，太勁。佢話擺4個蛋就有嘢，但我擺咗6個蛋，搞錯啊！個傻嘢啊！佢都冇腦嘅，佢個眼睛傻咗嘅。我嘅黑嘢跌咗。我又要食嘢。今日可唔可以去打城堡啊？可唔 OK 啊？可以啊，可以。走。我帶啲嘢。你帶啲嘢食同埋食啲嘢。係啊。我去先啊。
no，等我。你可以自己去嘅。我唔識去啊！你人呢？你人呢？你揾我喺個地圖咯，仲有30秒咋。我去揾你。20秒。你人，我見到你啦！個城堡嗰度，我見到你喺嗰度企住。傻閪呀！話有嘢跟住你。我都有呢個嘢啊！佢上唔到嚟。我都有呢個嘢啊！你唔好跳落去啊！就 OK，我直接用呢個嘢打。你混，我都要用呢個。我要呢，我需要呢個字。我要㗎，我都有嗰個嘢咯，你都未有。攞啲錢。你係咪要冇啊？你要冇血啦！快啲開門啦！唔緊要啊！你點一入嚟㗎個嘢？你搞到我乜嘢都要整啊！你都唔用你把槍，我俾咗你嘅。哦係喎，我唔記得咗。OK， 打。哎！哇！你真係冇血啦！點算啊？我喺度。你返去先啦，你。你有冇血？你有冇 OK 啊？冇血。你唔記得咗你喺度開嘢咩？係啊，我知啊，我記得。哇！我死咗。點算？點算咧？你返去先啦，夜晚啊。我喺度等咯。你喺度等個嘢可以入嚟㗎。你就嚟肚餓到死啦！你喺依度食啊？你應該快啲行啊！今日個人會唔會？唔會。嚇死我！如果有你，我先放心。我可以治療嘅。唔係啊，你個燈啱啱，你呢個冇燈啊嘛，因為你開到冇咧，嗰啲黃色嗰啲嘢咧就會俾你。你蹦蹦。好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